今日純檢工嚟到觀山水，帶大家了解到比較關注嘅水電工程。走。呢一個工地，相信大家都見過好多嘅，係特別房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個比較特殊，因為咧佢將廚房全部係打通晒，變成一個開放式廚房，連埋呢個細個呢個原本係我細個嘅，全部打通。首先嚟講比較關注嘅就話咧，有呢間屋就話咧，呢個窗打通之後，同廚房同埋廁所之間會唔會有隱私問題？首先嚟講咧，有少少，所以呢個窗咧係唔會經常開關嘅啦，會關住佢。但係排氣點算咧？佢原本係喺呢個地方嘅，所以嘅話咧就需要將呢一個拆咗去，然之後到時拉翻一個來，然之後個管全部透嘅氣出嚟就 OK 啦，就咁簡單。然之後呢邊咧仲有個梁嘅，呢個梁包梁嘅地方就會比較尷尬啲，有兩種做法，一個咧係傾住個梁。呢樹平住過去，然之後咧呢邊就會凸起少少，呢個係第一個方式。第二個方式咧係簡直係將呢個梁咧包磚落嚟，形成一個凹出嚟嘅包磚上去好凸嘅。稍後都要回復間屋呢度。而家觀山水嘅話咧，呢個欄杆唔俾拆啦。記住觀山水風窗嘅入兩個地方，大露台同埋個細露台嘅風窗係唔俾拆嘅，所以呢個地方要注意啲。好似呢個嘅話，佢風窗從呢度封起，封到呢個地方，然之後上邊一般嚟講會做推拉窗或者係平開窗。呢度咧就係嗰啲熱水嘅啦，呢度講啦。呢個管咧到時要包地西嘅，會形成一個包管，會形成一個凹位。到時櫥櫃、衣櫃全部一擺到去，直接到呢個放熱水爐就 OK 啦。好啦，講6分呢個問題。做翻呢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燃氣公司唔俾通氣點算？我相信依家見過我啲朋友圈或者係視頻號嗰啲街坊都清楚啦，好簡單。到時做翻一個應付燃燒嘅假門，等到通過燃燒之後再拆咗佢，再修補就 OK 啦。會有少少麻煩，但係咧我哋基本都做數啦，都好熟手，所以呢個咧唔係問題。好啦，快個講完，講翻我哋嘅水電。我哋呢一套工地同埋呢套係全部嘅工地咧，都係採用橫平豎直嘅做法，就唔係點對點，所以會見到我哋嘅現場美觀性咧會稍為靚少少。所以咧記住，水電咧有啲話咧點對點可能會慳啲。講真嘅，能夠做橫平豎直咧，真係會做橫平豎直比較好啲，因為咧方便你日後真係有問題嗰陣時，方便你查詢你嘅管道走入就比較方便啲維修。呢個機率好低啦。呢個工地咧就比較保守嘅，冇拆呢個路環，都冇拆呢個欄杆。所以我哋咧啲街坊咧可以話咧參考一下嘅，因為我此前咧做好多85方呢個單位咧都係拆咗路環。呢一個街坊咧佢唔拆就因為咧呢個觀景佢覺得非常之好。呢個係嗰啲綠網防護罩啦，呢個好簡單啦，一定做啊。有個細節，有好多人都唔知嘅，記住你如果拆呢個呢個推拉門封窗嘅情況下咧，做翻呢一個窗。會導致你呢個平台唔夠厚唔夠闊，就要做多件嘢，下邊砌多嚿磚落嚟，加闊呢個平台，就可以令到你個風窗或者推拉門企得穩腳。記住呢個好重要，千祈唔好令佢凌空。相信好多街坊都清楚而家觀山水特地級小問題呢度。以前咧我哋做咁多工地咧，都會習慣性咧會做嵌入式嘅地角線，但係眾所周知。依家3期都唔俾打，所以就只能夠做2種，一個咧係鋁合金嘅，美觀少少薄身嘅；另外一個咧做翻明裝嘅磚嘅。所以我相信咁多街坊都會選擇鋁合金嘅地角線，就薄薄地貼住佢就 OK 啦。所以記住係唔俾打呢個地角線㗎，千祈唔好搞錯。呢個房間嚟講咧，相信大家都比較熟悉，因為呢個房間係屬於空中花園嘅，所以咧佢係冇窗㗎。記住，所以咧觀山水呢個單位咧，呢個房間係一定要封窗嘅。好彩嘅地方就係咩咧？呢個欄杆係可以拆嘅，所以咧係有一啲窗可以拆，邊啲窗唔可以拆，一定清楚。呢一個房間咧，我一般會建議街坊做榻榻米，或者係個定仔床，又或者係嗰啲排骨床，就會令到你呢個房間收納性咧會強好多。唔好睇佢細地，但係咧做咗榻榻米或者收納槽之後咧，佢呢邊嘅成個面積嘅利用空間咧會非常之飽滿。員工市民睇到啦，好似呢種正在做嘅水電或者隱蔽工程嘅咧，我相信對街坊都係感興趣嘅。所以等到下次我哋嘅南水進場防水作用嗰時咧，再同大家立體講解。下次見，拜拜。